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卡卡老師啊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到底家長對小朋友嘅愛有幾重要，或者會唔會有陣時太過溺愛呢？其實喺學校裏面，我哋見到好多家長同小朋友嘅關係都好好，有好多家長都會好錫小朋友，每日盡量帶佢翻嚟翻學，或者係放學，或者係同佢一齊傾下偈，喺學校門口影下相，或者攬下佢先翻入學校。但係有陣時，我哋嘅愛可能會令到佢哋係缺乏自己去照顧自己嘅能力。點解咁講？喺學校裏面好多時，而家返學都會有個書包，或者有啲嘢俾佢拎。咁有陣時對於細嘅小朋友嚟講真係好重㗎。但係我哋發現有啲家長呢，其實緊張到好犀利。例如個書包裏面其實本身得個好細嘅水樽仔、毛巾盒，可能有少少嘅通告或者有本手冊，但係佢哋都認為依個袋太重啦，會影響小朋友發育。但係其實有冇諗過，小朋友需要孭嘅路程只係由學校門口入到課室已經擺低呢？其實喺咁短嘅路程裏面，小朋友孭下個袋，對佢嘅發育係咪真係有咁大影響？定還是係我哋緊張到令佢拎少少嘢都接受唔到？其實錫小朋友，我哋做老師嘅都好錫，但係相對嚟講，如果你話佢孭書包嘅路程可能只係1分鐘，或者1分鐘都冇，佢承受少少嘅力度都唔得嘅話，咁變相小朋友第日大個點樣去繼續去攞嘢，或者攞佢個袋，或者第日小學返學呢？有家長曾經對我哋有要求過，話小朋友個書包都實在太重啦。佢當時係小朋友係3歲，佢話實在太重啦，佢個身個子比較矮小啊。咁佢話可唔可以由老師代佢拎呢？咁我哋都解釋過，但係家長佢都覺得，但係都係可能會影響佢發育。於是乎喺呢個情況之下，我哋就建議，不如我哋幫佢拎一段時間。到稍為再後少少嘅時候，俾佢慢慢嘗試孭一陣，時間越嚟越長啦。咁家長都接受到嘅。其實分享呢件事係想話俾家長知，想話俾大家知，小朋友去拎少少嘅物件，適當嘅重量，其實應該係可以接受，同埋可以俾佢嘗試。相反，如果佢冇曾經試過呢一個拎嘢嘅經驗，佢第日膊頭啦或者手啦，可能根本接受唔到拎嘢嘅重量喎。除此之外，亦都可以分享一下，有家長咧好擔心小朋友喺學校凍親啊。其實你有冇驚過小朋友喺學校凍親呢？夏天嘅時候，我哋有陣時會着短袖衫或者係短褲裙。咁但係小朋友入學校喺出面好熱嘅天氣入學校嘅時候，點解要喺一個好熱嘅天氣底下，你要同佢着住件冷衫呢？可能你會擔心入到學校好凍，因為可能有冷氣啊。其實可以話俾老師知，入學校先至着，或者其實入到學校，老師覺得佢凍嘅時候，提翻小朋友着，呢個都係可以嘅噃。同埋喺我哋嘅經驗裏面，小朋友喺學校通常咧都唔會係靜態嘅活動，動態嘅活動其實小朋友都會出汗啊，有陣時係會覺得好熱啊，所以先會除咗件褸。咁呢啲家長都應該慢慢去接受，同埋慢慢去理解翻件事。有啲家長佢會話，都真係驚佢凍，想翻到嚟學校就換條長褲，或者同佢着條絲襪褲。但係其實有陣時都真係唔需要。着咗條絲襪褲，其實佢喺街可能會好熱。而家冬天嘅時候就冇問題，但係如果係夏天嘅時候，小朋友其實真係好熱好辛苦㗎。除此之外，我哋仲有陣時會見到家長可能會同佢着好多衫，或者係帶護膝、帶護手踭嘅墊返學校。我哋真係有試過，亦都有見過家長話，因為佢行路唔係好穩，所以成日會好容易跌。但係嗰陣時小朋友已經3歲，如果我哋要咁樣保護嘅話，其實小朋友可能係喺個平衡力，或者係大肌肉，或者係一啲處理自己行路跑步嘅時候唔係咁平衡到，
咁相對嚟講，我就真係建議家長可能要小朋友做呢啲嘅練習，俾佢去公園跑多啲。護膝同護踭其實都係適宜喺郊外或者係踩單車嘅時候、scooter 嘅時候使用。學校正常嘅活動真係唔需要。其實每一日喺學校，我哋都會見到好多家長，佢有好多特別嘅方法去保護小朋友，包括可能佢打個乞嗤，可能就會驚佢凍親，或者係鼻敏感，或者行路跌一跌，會唔會係保護唔夠？其實相對嚟講，小朋友應該係有內在嘅一個保護自己嘅能力。例如佢凍應該要識講，凍要着衫，呢啲係我哋需要教佢嘅。同埋佢行路唔穩跌，我哋反而要去訓練佢嘅平衡力，而唔係幫佢加好多嘅保護措施。因為加好多保護措施，其實永遠都唔會夠，因為小朋友越嚟越長大，佢嘅活動會越嚟越多。相反地，我哋要教佢點樣去保護自己。咁呢啲係我喺學校會見到嘅一啲事，希望同家長分享，希望家長都可以正視返小朋友嘅需要或者係問題，而去再作處理。有需要嘅話，可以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喎。今日分享到呢度，拜拜。